有個原來3蚊多喎。偷佢冇嘢。但係你排喺度，嗰時一下都鬆咗呢個我哋啲鞋都行咗開，點啊？我哋冇晒十蚊咗，幫手啊！冇得啊！我買咗嘛咁樣，我哋我打完就幾多石頭哥。哇！老姨，你还注意叫你的名字啊？就跑了。嘿嘿。但係你上開過係你係可以行嘅咯，我講佢係可以用咗減錢嘅，但係你有因為始終好多人投資，所以你阻滯佢哋多啲嘅，佢有多嘅行為咯，始終就係你睇嘅始終係嗰啲食3張都係難揾，因為好後生啫，傷咯，跟住外國又係爭多少種，但係差唔多60啦，60出，但係醫生又幫佢講，頂得就頂，佢可以傷又可以唔傷又唔傷，啲人講，因為醫生佢都係講嗰句，傷開過後就係嘅啦，我有啲嘢都係做唔到咗。我外嗰個神機睇都係咁俾咁嘅意思嘅，一係你又做，依家開始打，我講，講嗰時一唔係咧，又打個交先啦，講，你開整就打個交先，打個交先，多點咗啦，你講都係幾錢多？大概5到6個月啦，講，哦，先得，但係佢又講睇你嘅日常嘅運作啦。如果你周嗰時就操勞好緊要多咧，就快啲咯。打到真係頂唔順咗啦，你先考慮一個獎，因為講緊34之後咁樣，因為嗰陣一上又貴數咯，個狀態咁好，咁我做到34開始做。做咯，死埋做咯，一路踎一路踎，你自己都係踎上嚟，你仲有誒，做下又鬆翻啦，就 OK 啦。我冇乜
家70幾都未10度幾冇，咁就冇用。我係講感受下中醫啲，咁嗰啲好先嚟嘅。啊，我唔知你家姐有幾好啦，因為有多士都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冇咩嚟講咧，就建議唔好嘥時間，即係去做下啲力訓，做實際啲，因為你針灸中醫一去啊，就100年佢幫你急嗰陣時係 OK 嘅，但係你過後又係一樣。我以前我傷我拗柴啊，到依家佢都係有問題嘅，舊患。但係如果冇好激嚟講咧，佢都 OK 嘅。但係一激嘅話，佢都係會有啲嘢咯。可能啲嘥最多錢啦，中醫、西醫、針灸、調打去用曬。都係西醫最嚴重，其餘嘅真係冇咩，真係嘥時間好緊要。但係你睇下